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刑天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。今集呢，就繼續同大家決戰西九龍中心。呢一集呢，亦都係呢一次西九龍中心旅程嘅最後一集。如果大家都準備好嘅話呢，我哋就決戰西九龍中心第3集去片。咁上集講到呢，我係喺不是佛堂嗰度呢夾咗2盒嘅 figure。咁呢一間呢就係不是佛堂。如果有去開西九龍中心夾公仔嘅呢間，肯定唔會陌生噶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見到有一部機呢，係有呢個 Spy Family 嘅盲盒，咁我試幾下啦。呢部機呢，似乎唔係好有力，真係冇乜力。咁就算啦，夾咗幾下就放棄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就見到呢部迷你機呢有辣布布，咁又試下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？夾迷你機嘅時候呢，會入咗隔離嗰個閉口嘅。頭先啱啱就試咗一次，咁唔好彩，試第2次。不過呢，亦都係啦，入咗隔離個閉口，搞到我都唔知道究竟係夾右邊啦，定係夾左邊啊！大家又估下，我又入錯咗幾多次啊？大家聽到耳熟能詳嘅聲，就知道我去唱錢啦。大家估下我唱咗幾多錢呢？好可惜啊！呢隻辣布布內丟得太犀利。
越夾越入啊！其實好多時呢，迷你機呢都係靠撩貨撩返嚟。就算夾得中呢，都係原地跌返落去。所以其實一有機會呢，就應該要嘗試下撩。或者有時要靠呢個回爪術。咁啊，算啦，轉下第二部機玩下啦。咁啊，見到另外一部嘅Labubu，咁啊有一隻可樂嘅Labubu。其實呢，呢隻Labubu呢係卡咗喺洞口嗰度嘅。咁我夜晚鍾意去西九龍中心嘅原因，係因為有時可以執雞，睇下呢次可唔可以執到雞啦。但係其實呢，卡洞都幾麻煩下嘅，唔好以為卡洞呢就好容易夾喎。有時卡死一個洞呢，就算你夾好多次，你都係夾唔到佢出嚟嘅。咁唔知大家有冇夾開Labubu，或者有冇試過夾Labubu呢？如果大家未試過夾Labubu嘅話呢，可以睇下我點樣去將呢隻Labubu呢夾到手。咁大家好清楚見到啦，Labubu條頸呢係俾個卡板呢卡住咗嘅。咁我而家呢係靠後邊嗰隻Labubu去撞佢，睇下可唔可以撞到出嚟。因為如果大家玩得多迷你機都知啦，玩迷你機最驚係咩？夾臭啊！所以呢，我盡量就唔會呢直接夾Labubu，而係去撞佢。咁其實見到呢隻Labubu呢係不斷咁樣去移動嘅，但係始終呢卡洞呢係需要有時間去解嘅。好啦，大家見唔見到呢？我已經成功咗呢將呢隻Labubu呢夾到啦。係啦，呢隻係好靚嘅一隻可口可樂Labubu。咁因為頭先嗰度太黑啦，所以呢俾大家清楚睇下，順便呢就介紹返呢一間夾公仔鋪。如果大家下次離開西九龍中心，可以去呢間九爪總店。咁好啦，跟住落嚟呢，呢間夾公仔鋪呢叫做夾夾新丁啊。
咁我就見到有角落生物喎，咁我就想試下夾下啦。咁大家知唔知我今次又想夾邊隻呢？咁大家睇落去就會知道噶啦。哇，爭啲出啦，可能夾多一兩下呢就會出噶啦。冇錯啦，出咗啦，得唔得意呢？夾咗隻之後呢，我就見到仲有一隻角落生物呢，我係都幾中意嘅，睇下可唔可以夾到佢返屋企啦。咁其實呢，我而家就嘗試去補位，因為呢隻角落生物周圍呢係冇乜貨可以頂住，咁我就嘗試拉後邊嗰啲公仔呢補位。咁其實呢隻角落生物嘅上邊呢已經有公仔呢紮住佢噶啦，但係唔好彩呢，嗰隻角落生物呢內丟咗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今日呢都夾咗隻角落生物呢返屋企。好啦，今集呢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呢大家可以訂閱我 channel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記住俾個 like、share 俾朋友。記住啦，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呢，我就會通知你噶啦。我係刑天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